係我哋第一晚的神港嘅酒店，呢個高腳屋咁樣咧，好大嘅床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私人泳池啦，係廁所啦。半腰水咋？咁好玩？係啊，係咁咋。哇，好凍啊！我嘅唔凍。潛水1號，潛水2號。佢哋咩？俾證據去睇，就將佢屍體嘅手斬落嚟，仲喺嗰度好。後來經過好多嘅方面嘅審查咧，先講係喎呢件事，即係係咁嘅事，正派人嚟到再睇佢屍體，證咩啊？封個 scent 俾佢。好乾淨。就見到馬六甲海峽有船㗎。有幾高？哇，2個嚟。
開唔開心啊，媽媽？開心啊！KL Tower。KL Tower，我哋而家去 KL Tower，即係呢度。係啊，兜咗個圈啊！第二高。開嚟可以影，開咗時候就影埋，係啦，開埋影埋相。